衣機嘅朋友咧，一定要你嘅老公咧學識維修嘅小技巧啊！睇完咧，保證你唔蝕底。第一個，滾筒洗衣機打唔開門點算呢？教你一招。首先咧，用硬幣打開右下側嘅艙門，然後咧排出應急管裏邊嘅水，拉住應急拉環就可以將個門打開啦。第二個，洗衣機脫水滾筒聲音好大。首先咧，我哋搖下個內筒睇下係咪鬆動咗。鬆動咧就係固定螺絲鬆咗。我哋擰開個波輪盤固定螺絲，取出波輪盤，將鬆動嘅螺絲扭翻緊，咁樣咧聲音大嘅問題就解決啦。第三個，洗衣機到達水位唔清洗，我哋打開後蓋板睇下壓力管係唔係脫落咗。如果脫落咗咧，將佢裝翻上去就得啦。第四個，洗衣機出水慢，先關水龍頭，打開進水管，拔出過濾塞，我哋咧就會發現好多邋遢嘢塞咗喺裏邊，攞出嚟用清水沖洗乾淨，然後咧原樣安翻去。咁樣水流就正常啦。第五，洗衣機洗唔乾淨啲衫，將洗衣粉個盒咧拉出嚟，呢個位置往下壓，整體向後一提，發現咧係呢度太邋遢引起嘅，我哋咧用刷咧將佢清洗乾淨就得啦。第六個，洗衣機漏水咧唔好急下，首先咧我哋掹咗電源，打開後蓋，順住水管揾到排水開關，向左扭拉出嚟，將裏邊嘅邋遢嘢咧清潔出嚟，然後咧原樣安裝翻去就正常啦。第七個，洗衣機排污嘅方法，打開右下側嘅小門，將排污管咧從上面掹落嚟，將卡網推上去，再將排污管倒頭咧掹落嚟，將污水放乾淨就得啦。第八個，洗衣機洗衫嘅時候冇動力，但係咧個波輪喺度轉，咁就係下邊個皮帶壞咗，將佢掹落嚟，換一條新嘅就得啦。第九個，洗衣機進水唔排水點算呢？打開水道過濾網。由於一啲小物件咧堵塞咗過濾網，導致冇辦法排水，只需要咧定期清理一下就得啦。但如果呢條視頻你覺得對你有所幫助嘅話咧，都麻煩你點一個免費嘅小心心同埋大拇指。嗱，呢個小小嘅舉動啊，對於我嚟講真係莫大嘅鼓勵啊！